如果你而家突然之間離開呢個世界，你覺得你嘅人生值得嗎？唔係話你賺咗幾多錢，亦都唔係話你有幾成功，而係你有冇為自己活過呢？呢個係蔡康永喺你願意，人生就會值得裏面想問我哋嘅問題。呢本書唔係要教你成功，而係提醒你真正嘅幸福係你過嘅每一日都係你自己選擇咁嘅樣。蔡康永話，太多人好搏命咁樣生活，係因為驚輸，怕人哋失望。但係如果人生只係為咗贏，咁贏咗之後呢？你快樂嗎？滿足嗎？你仲知唔知道你係邊個啊？佢自己就係一個例子。佢離開咗康熙來了劇組之後，明明節目咁紅，個個都唔理解佢點解要離開，但係佢知道呢個唔係佢想繼續嘅人生。佢唔想每一日都被綁喺一個角色入面，只係為咗滿足觀眾嘅期待。佢講咗一句好有力嘅說話：人生唔係要贏，而係要值得。呢句說話真係會讓人停落嚟去問下自己：我而家做嘅每件事係為咗邊個呢？係為咗安全感啊、比較，定係其實我一早已經唔記得咗自己原本係想點樣嘅呢？人生就會值得，唔係一本大道理嘅書，佢好似一個同你夜媽媽傾偈嘅朋友，陪你講下人生，傾下選擇，傾下一啲我哋唔敢面對嘅恐懼。佢會話俾你聽，其實你可以唔堅強，你可以焦慮，可以脆弱，亦都可以唔中意而家嘅生活。真正嘅成熟唔係喺度扮嘢，而係要承認，然後慢慢揾翻自己。書入面仲提到一個我好中意嘅概念，唔係事情有價值你先去做，而係你去做，然後揾佢個價值出嚟。好多人一直喺度等一個有意義嘅理由先去行動，但係佢話其實人生係反過嚟嘅，你先要行出去，要去不斷咁試，去愛，去做錯。呢啲片段先會慢慢變成你人生嘅重量。如果你而家正喺度棘住咗，唔知道跟住落嚟應該點做，或者覺得自己好似離自己越嚟越遠，咁我真係推薦你睇下呢本書。你會發現其實你唔需要人哋嚟認可你嘅人生，只要你願意開始，願意改變，人生真係會值得㗎。